好，我哋嚟到第8題啦。呢題都係好多人都諗唔到應該點做嘅。首先佢唔係一個常區嘅微分啦，佢又唔係常區嘅積分啦。其實佢究竟喺度講緊啲乜嘢咧？佢俾咗一個 function 叫 hs，但係咧佢又唔講俾你聽佢 hs 係乜嘢喎？佢就係講咗個 slope 俾你聽。the slope of the tangent。咁即係我哋要對呢個嘢進行一個積分就可以去做啦。佢呢個積分嘅話，嗱我哋記住喺 M2 積分只有兩種，一個係 substitution，一個係 integration by part。咁好明顯佢咪 integration by part 啦，咁佢就係一個 substitution 嘅。咁我哋點去做呢個 substitution 咧？就係要等於 x 減2啦。嗱，但係好多同學佢都諗到呢一點嘅，但係就係計算量好 Q 大，所以就導致咗呢一題嘅得分率都係好低嘅。好多人都係做完第6題同第8題都哇，成個人 hea 晒㗎啦。我哋就硬住頭皮想去努力咁睇下呢題究竟係點做先。好，我哋根據呢個 slope 咧去做一個積分啦。希文x square 加 4x 加 k 除呢個 x 減2的4次方 dx。好 ，u 係等於呢個 x 減2嘅，咁我哋做 du 就係等於 dx 啦。我哋將佢換完之後咧，就係 u 加2 square 加上4括號嘅 u 加2加 k 除呢個 u 嘅4次方嘅 du 嘅。嗱，咁其實我哋咁諗到之後嘅話咧，就係 u square 加8u 加4啦，再加8啦，就係加12，再加 k 再 over 呢個 u 的4次方 du 嘅。咁好明顯啊，呢個就好簡單啦。每一 part 我哋都係可以積分嘅，咁我就唔積㗎啦。咁樣嘅話咧，其實佢就會變成一個咁樣嘅函數啦。咁變成一個咁樣嘅函數，我就簡單咁記下先，佢就會係負嘅 u 分之一減去4 over u square 減去 k 加12 over 呢個3u cube 加 c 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有咗呢個 hx 咧，或者咁我哋嚟，唔係喎，佢其實我哋要可以將 fx 咁求出嚟嘅。咁 hx 咧係會等於負嘅 x 減2分之一啦，減去4 over 嘅 x 減2 square 啦，再減去呢個 k 加12 over 呢個3括號嘅 x 減2的3次方，再加 c 嘅。好，我哋將 h3代入去 ，h3 代入去嘅話就係3，即係負1減4，再減去 k 加12 over 3加 c 等於負9。所以 c 係會等於呢個3分之 k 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知道啦。hx 係等於負嘅 x 減2分之一減去4 over 嘅 x 減2 square 減去k 加12 over 3 x 減2的3次方加3分之 k 嘅。當 x 趨向於無窮或者正負無窮啦，咁 hx 其實就係3分之 k 嘅。所以 A 文嘅話，呢個 horizontal asymptote 咧就係3分之 k 啦，y 等於3分之 k。OK，呢個就係 A 文。好，咁我哋嚟睇佢嘅 B 文啦。A 文呢個積分。
嗱，我哋就有咗 HX 啦。咁我哋對 no points of inflection，no point inflection 我哋有咗，其實呢個係其實最難嘅呢個積分，又唔係話最難啦，就係可能你會突然之間死咗機嚇，諗唔到。咁我哋會求佢嘅二次二階度啦，咁就會得到呢個嘢嘅。咁我哋有記咗呢個 QX 係 x square 加 8x 加上4加 2x 啦。咁佢嘅 delta 咧喺呢度嘅 delta 係48+58k 嘅。因為 k 大於6嘅時候咧，k 大於6嘅時候咧，佢嘅 delta 係細於0嘅喎，所以 QX 咧係冇實數根嘅。QX 冇實數根咧，咁二階度咧就唔等於0嘅咯，佢嘅符號係不變嘅喎，佢就冇拐點咯。好，嗱呢度嘅 C 問都係，雖然有啲人咧就基礎好紮實嘅，咁把 A 問同 B 問都做咗出嚟嘅，但係 C 問又有個陷阱喎，佢呢個陷阱係乜嘢咧？哦，k 細於6，咁我 delta 睇0啦，咁我哋有兩個根嘅。嗱，我哋呢兩個根咧，首先我哋要再特別嘅係乜嘢咧？就係呢個分母為0嘅時候啦。當分母為0嘅時候咧，我哋嚟睇下佢分母為0嘅時候就係等於2啦，Q2。x 等於2嘅時候，x 等於2嘅時候咧，k 係等於-12嘅。咁呢個我哋要特別咁去討論一下嘅，因為k 等於-12都係屬於 k 細於6嘅情況啊嘛。首先 k 唔等於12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嘅二階度咧會有兩個根嘅，所以咧佢二階度咧會喺 x1 同 x2 呢兩個地方各改變一次嘅，佢就會有兩個拐點啦。但係咧，當 k 等於-12嘅時候喎，因為佢就會有兩個根啦，一個係-10啦，一個係2啦。咁佢喺個-10嗰度咧係一個拐點，但係喺2嘅時候佢冇定義喎，冇定義就唔係拐點咯。咁就會導致到佢只有一個拐點嘅。所以呢條題，如果你順利咁搞掂咗 A 問同 B 問咧，C 問呢個地方都好有可能俾佢一分，真係攞滿分真係好鬼難。好，呢個就係第8題，就係 Section A 嘅最後一題。希望大家喺Section A 呢個50分入邊咧，可以攞到比較高嘅分數啦。